親愛的天父，你多謝你，神啊！因為每逢我哋敬拜你嘅時候，神你嘅同在就臨到喺我哋嘅當中。每逢我哋用我哋心靈誠實去敬拜你嘅時候，神你嘅聖靈就同我哋去講說話。神啊，冇錯，你所賜予俾我哋嘅人生，乍睇好似係好坎坷。生命裏面充滿各樣嘅凶險或者變動，但係神你嘅真理裏面話俾我哋聽，當你藉着神你嘅性格、你嘅內涵去行走我哋一生嘅時候，我哋嘅好處不在你以外，因為神你嘅恩手永遠唔會離開你嘅義人。你為你嘅義人嘅路上，你滴下脂油，你幫助佢哋，你扶持佢哋，你提攜佢哋。神啊，就讓我哋每一次嚟到神你嘅面前嘅時候，就讓你嘅真理釋放喺我哋嘅生命裏邊，讓我哋行走一生都係奔跑呢條義人嘅天路。冇錯，就讓我哋以神你嘅性情、神你嘅內涵，去面對我哋人生嘅每一次嘅波折，每一個嘅風波，而我哋親自喺裏邊會經歷神你嘅恩庇、你嘅帶領，並且喺永恆裏邊我哋得着神你所俾我哋百倍嘅祝福。神啊，就讓喺今日同樣讓你嘅話語喺我哋嘅生命裏邊，為我哋帶嚟你嘅亮光，帶嚟你嘅智慧，帶嚟你嘅權柄，讓我哋喺今年裏面繼續去踏進神你喺呢個時代俾你教會嘅計劃裏面。聖靈，我哋邀請你自由嘅運行喺整個會場當中，喺今日同樣將神嘅話語、神嘅智慧釋放喺我哋嘅當中，將神嘅恩膏去釋放喺我哋嘅當中，讓我哋擁有呢個明白同埋受教嘅心。我要奉主耶穌嘅名再粉碎一切陰勢力，一切嘅疾病，一切嘅光眼，一切嘅不信，一切嘅惡心。我釋放就單單神你嘅使者四圍安營，去保護整個會場嘅秩序，讓一切嘅榮耀頌讚都歸俾我哋所侍奉、所敬愛嘅天父。神，我哋多謝你，我哋恭敬嘅將以下時間每一分每一秒都交喺你手裏面嘅帶領。我哋咁樣嘅禱告，同心合意，係奉主耶穌基督嘅名字祈求 ，Amen。好，咁首先我哋鼓掌多謝神先啊，即係俾我哋可以去分享呢個信息。好，咁就而家我哋繼續去會開始即係成套嘅關於健康嘅信息啦嚇，咁就如我上次所講，其實如果你喺我哋人生當中咧，如果我哋想喺神嘅按住神嘅計劃去得更多神嘅祝福咧，我哋一定要學習管理神嘅祝福嘅。跟我講，學習管理神嘅祝福。即係換句話講，我哋唔能夠一味求神俾富足我哋，但我哋唔管理我哋手上有嘅財富嘅，明唔明啊？因為嗰個可以成為一個好大嘅破壞力，係咪？所以我哋唔能夠淨係求神俾權柄我哋，但我哋唔管理我哋把口嘅，係咪？同樣我哋唔能夠話淨係求神俾全面嘅醫治俾我哋，但我哋直情唔愛惜自己嘅身體，我哋對健康唔認識嘅。呢個亦係喺教會界裏邊咧，過去就算靈恩喺100年前開始醫治開始盛行，但係問題極之多嘅醫治佈道家係死於疾病當中嘅。原因就係話你睇翻佢哋嘅生平咧，就係佢哋唔管理佢哋嘅身體嘅，佢哋直情唔會理解佢哋求神去醫治，但係問題佢係好多病人從佢哋嘅手上面得醫治，但係佢哋自己就係死喺病中，自己到晚年嘅時候食好多嘅藥，而都冇辦法去救治佢哋嘅身體嘅。原因係咩呢？原因就係話原來我哋係捨本逐末啊！神唔希望我哋咧慢慢去相信佢嘅時候變成迷信，明唔明啊？就好似啲神怪嘅靠魔術嘅去解決人生所有問題，但係唔需要成長嘅。咁唔係喎，神俾嘅人生我哋就係想我哋成長，想我哋成熟，想喺永恆裏邊去迎接我哋嘅時候係一個長大咗嘅神嘅兒女嘅形象。明唔明啊？咁所以變咗，如果我哋想神喺我哋教會當中醫治嘅能力更加披覆、更加大嘅咧，
甚至我哋因此運作去 call 出人哋嘅疾病嘅仔細程度更加犀利嘅話呢，咁我哋一定要好好管理我哋嘅身體，使我哋能夠係健康，明唔明啊？呢個係總之你求神俾富足你嘅時候，你就好好管理你嘅財富一樣，係同一個道理嚟嘅，唔會話有任何唔同嘅。OK， 因為呢個係我哋創造嘅主，希望將佢自己嘅偉大、佢自己嘅形象、佢自己嘅內涵去分俾我哋。所以你會睇到就好似如果你喺我哋嚟緊呢幾個禮拜，我哋講關於健康嘅時候，你會完全理解呢，真係我哋要管理我哋自己嘅健康，我哋真係要學習神嘅策略嘅。跟我講策略。所以其實我而家講健康嘅時候呢，基本上講呢3件呢，都係以一個策略嘅概念慢慢同大家去分析。但係當你聽嘅時候，你發覺其實係好容易嘅啫嚇，即係當你去做嘅時候，你發覺唔使一啲做到物極必反嘅程度，反而仲唔能夠喺生命當中擁有呢一種活力、呢一種嘅健康、呢種嘅長壽、呢種嘅神所俾我哋嘅青春常駐呢種嘅現象啊！嗱咁一樣啦，喺開始之前同我哋13年前嘅講雙氧水一樣啦，每一次我都會講一講我嘅身份先嚇。變咗，因為好多人事實上係個別聽信息，可能突然間聽呢一餅咁樣，係咪？咁所以就每一餅我都會一定要喺法律上全部將所有嘢做好晒先嚇，咁先至講嗰個內容。第一就係我係呢間教會嘅牧師啦，係咪？啊，咁我做咗呢間教會嘅由開始教會到而家啦嚇，1985年到而家係24年嘅牧師，仲有一年就1/4個世紀噶啦，所以我都一把年紀噶啦。第二呢，我唔單止係個牧師，我並且係加拿大註冊康健嘅醫師。咁就我哋睇下圖 A 啊，即係次次我哋都會睇翻一次，一定睇翻一次係咪？咁起碼你唔會混亂係咪？咁呢個係我嘅執照嚟嘅。再講一次，呢個唔係學位嚟嘅，即係唔係淨係自然療法嘅學位咁嚇，因為你要有嗰啲學位，你先至可以攞到執照。咁呢個係另時再要攞嘅一個執照，唔係學位嚟嘅，呢個係執照嚟嘅。呢個係我嘅自然療法康健醫師嘅一個嘅執照，係由加拿大一個半官方嘅機構咧，教育機構咧去頒發一個另類療法嘅一個執照嚟噶。我哋睇下圖 B， 咁呢個就係呢個半官方機構所頒發嘅係佢哋所頒發嘅執照咧，就係加拿大康健醫生審核委員會所頒發嘅嚇。咁我哋再一次鼓掌，多謝神啊！OK。好，咁就所以喺上次咧，我同大家去講關於咧，就係我可以話我呢個執照嘅本行咧，就係我係去學習健康嘅呢個嘅概念嘅。咁而事實上啦嚇，喺我哋過去當中有一樣嘢咧，就係可以話，即係你哋就係我嘅戰信啊！我哋上次睇下哥林多後書第3章第2節，哥林多後書第3章第2節。所以講呢一套信息之前呢，其實有一樣嘢呢，我相信起碼喺呢間教會裏邊啦，或者甚至唔好話普世啦嚇，起碼呢間教會裏邊，我係最有資格去講呢個信息。原因呢，因為你哋係我嘅戰信。哥林多後書第3章第2節嗰度點講呢？佢話：你們就是我們嘅戰信，寫在你們嘅心裏，被眾人所知、所念誦嘅。嗱，呢度講緊乜嘢呢？原來戰信就係基本上我哋去揾工或者去見一啲我唔識嘅人。咁有人推薦信係咪？寫封推薦信呢個人係咩啊？讀咗咩書啊？或者有咩嘅成就啊咁樣。但我想知道你就係我嘅戰信啊？點解呢？因為非常之簡單啊。其實我哋講咗雙氧水呢個信息呢，其實係13年前嘅。OK， 但係事實上喺13年前啊，我哋教會真係好多嘅，即係雖然相信醫治啊，但係始終都好多病人啊，各類嘅病都有係咪？但係呢13年內啊，你知唔知我哋教會咧？譬如好似就男性咁樣啦嚇，患 cancer 嘅 percent 數唔係好似美國咁49%。你明唔明啊？如果我哋所有男性係49% cancer 嘅話，你望下隔離左右，咁變咗2個男就有1個有 cancer 嘅咯喎，明唔明啊？你知唔知過去呢13年裏邊啊？雖然我哋被稱為邪教，因為我講自然療法喺13年前。但係呢13年裏邊，我哋教會死於 cancer、死於心臟病係少過1%嘅，你知唔知啊？你知唔知喺一個咁大嘅群體裏邊代表咗咩意思啊？就係我哋比其他群體更健康。